有請兩位喺台上啦，再嚟多張中間。好，到你哋嘅右手邊。BB 啊，我係一個負責任嘅男人嚟㗎，不嬲結婚還結婚，玩就玩㗎嘛。嫁俾我。Jenna，我真係當你好姊妹嚟㗎。我有法語之王嘅能力，即係俾機會我講姓名。既然阿 Sherman 咁中意阿 Mark，點解唔俾佢接收咗呢件垃圾啫？你今次咧，Rosita 你呢個綠茶婊啊，個感覺都好特別嘅，因為每一次拍劇嘅時候都好好咯，所以每次都安排咗綠茶俾我飲。你呢個係乜嘢咧？哦，咦，你好識得運用埋我哋支咪嚟去扮呢個，佢好似擔住個呢個係我劇入邊嘅有一個情節嚟嘅，我覺得。佢喺屋企咧攞住把刀咧喺度劈某啲嘢嘅，同埋雨琪姐喺已經結咗，即係已經入咗佢哋屋企，已經進駐咗佢哋屋企。係情節。哦，所以就係嗰一幕就係咁樣，就揸住啲嘢，唔知喺度劈啲咩啦，大家自己睇。